你真係唔好嘈啊！你屌邊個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你講多次啊！行開啊！自己搭錯車戇鳩冇人鳩啊！情味，你老味！屌你老母！你老味！仆街啦！屌你老母！你老味！你老母死啊！仆街！食屎啖掌！仆街個啖掌嘅，人哋咧旺角大埔中心去旺角以前嚇，我話我唔知道改咗路，我上咗車係19幾年都係咁噶啦。咁啊嚟咗富蝶喎，咁我同個仆街站長講話，我唔知路啊嚇，我都好聽，我好氣同佢講啦，叫佢俾我上車啦，係咪啊？我唔使入多次，我最多補翻個差價俾你啫，係咪啊？哇！你老味一啲人情味都冇啊，冇啊！你自己再入個錢啦。我搭咗2個站，以前都唔係噶嘛，阿司機。啊！大半年啦，個站搬咗。我唔係成日坐噶嘛，我住開新界，我知。咁我咪補翻錢咯。係，最主要公司規定咧，係即係你搭車咧都好，你補翻差價係唔得㗎。公司嘅原意就係，因為你俾嘅錢咧係呢個位係7個4咧。咁你咪俾我上咯，係咪啊？嗰2個，人哋最多個幾，係咪先？我咪話佢嗰啲人情味都冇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冇人情味，人公司規定，我哋改咗，你搭錯車係閣下嘅理解能力。咁你話冇人情味咯，我下次唔會再搭錯噶啦嘛，唔通我呃你咩，大佬？真係。咁你話香港嘅規矩就死嘅啫，係咪啊？人情就大過天㗎啦，不嬲都。你咁嘅站長就炒鳩佢啦，一啲人情味都冇嘅，大佬我坐咗2個站又要俾我10幾20蚊喎，我知道我都唔想啦，鳩入改路，俾你咪問題啊！咁嘅人嘅香港人真係食屎咯，家下咁樣真係好撚窮啊！你哋9巴冇俾你啦，我10幾蚊。今日改路改乜閪嘢啊？搭咗10幾年都係咁行㗎啦條路，唔鳩俾人上車喎！你仆街站長嚟嘅，真係食屎站長啊！嗰個幾就老味10幾蚊都唔撚俾人上車嘅。